好，咁之後繼續咧，我哋講 Part B 啦。Part B 咧就係想揾 area of Figure One。咁 Figure One 咧，佢就係包含一個 sector 同埋一個直角三角形。咁好易揾啫，記唔記得個公式 ？Area of circle 係 pi r square 啦。咁因為佢係 sector 就要乘翻 theta 除360度。今次咧 reverse angle AOB 咧就係個 theta。好，除此之外咧，仲要加翻直角三角形啦，即係底乘高除2啦，咁亦即係乘翻，因為咧 AO 同 AB 嗰個長度係一樣啦，所以其實係二次方嚟嘅啫，亦即係 radius 係0.72，咁個 theta 就會係好，咁呢個就係列式啦。咁撳完計數機就會出到答案啦，亦都係準確至3個 significant figure 就可以啦。